去濕茶嚟啦。嗱，所有材料係唔需要洗嘅，先炒薏米啦，中細火炒30分鐘得噶啦，然後開始炒赤小豆，中細火炒15分鐘啦。嗱，顏色明顯係暗咗嘅。芡實同茯苓呢，我係一齊炒嘅，都係中細火炒咗30分鐘左右嘅。所有材料倒埋一齊，再炒30分鐘，前後差唔多花咗2個鐘啦。嗱，啲芡實呢，拍下佢就碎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倒出嚟攤凍佢哋啦，凍咗之後就可以倒入玻璃罐度啦。哇，裝起身好靚啊，養生又養眼 ，perfect！ 呢個組合用破壁機攪佢啊，好得噶。4嚿蘋果，3粒紅棗，去濕4件套洗佢啦，加400毫升嘅山泉水。破壁機係先加熱再攪拌嘅，15分鐘得噶啦。嗱，呢個狀態呢，我就最中意啦，又唔會太結，又唔會太稀，飲落去酸酸甜甜，好好味噶。